不為眼耳欺瞞。一休禪師帶住徒弟出外弘法，咁喺路途上邊呢，忽然間遇到山洪暴發，咁將過河嗰條橋咧係沖毀咗。咁師徒兩人迫不得已啦，就諗住間水過河啦。咁但係正當師徒兩人準備過河嘅時候呢，有位年輕貌美嘅小姐好焦急咁喺個岸邊踱嚟踱去。一休禪師又好奇怪啦，上去問：請問你有急事去對岸咩？咁呢個小姐就話：我要去對岸西村探望我病危嘅母親，但係嗰條橋呢就俾洪水沖毀咗，又冇船過河，我都唔知點算好。一休禪師想咗一下就講啦：咁不如我孭你過河啊！呢位年輕嘅小姐原本咧就好顧忌男女授受不親，但係而家實在又冇辦法，咁又睇下對方係修行嘅出家人，應該唔會有咩越軌嘅行為，咁亦都應承咗啦。一休禪師孭起呢位年輕嘅小姐鑒水過河，但係隨行嘅徒弟呢就唔知道事情嘅來龍去脈，心中就引起懷疑啦。認為師父係言行不一，平日教導我哋要遠離美色，今日見到美麗嘅小姐就歡喜孭佢過河。咁日子一日一日咁過去，徒弟呢始終放唔低師父孭女人嘅心結。咁終有一日，咁嚟到法堂呢，就向一休禪師質問。一休禪師聽完徒弟嘅話，喺台上邊出嚟一拍，哎呀，你實在太過辛苦啦！我孭個女仔過河，過咗河我就抌低啦。點解你將個女仔孭喺個心度，仲孭咗咁耐呢？心上邊嘅是非分別，人同我嘅愛恨揀擇，人間嘅功過取捨，呢一啲雜念、妄想、疑惑、無名嘅重擔，有時真係壓到我哋唞唔過氣，而且更加增加咗好多庸人自擾添。華嚴經應用佛嘅世界係捨重擔、離痴、寂靜、安穩行等等。當我哋寫下心中妄想嘅重擔，身心先能夠遠離痴愛嘅風波，睇到內在嘅寂靜，並且從寂靜之中睇破世間嘅重重幻象，展開一個安穩無憂嘅覺者生活。其實何必苦苦咁向釋迦牟尼佛乞求智慧？只要我哋唔似嗰個徒弟咁，為眼見耳聞嘅塵色欺騙，障礙真性，一念覺醒，即一念佛；一日清明，即日念佛；一月不惑，即月念佛啊！